嗨，各位家長你好啊，我係 Agnes 蔡姑娘，親子互動治療培訓師。上次咧我哋就講到具體讚賞，今日就想同大家分享咧行為描述。乜嘢係行為描述呢？就係好簡單，我哋就形容緊咧小朋友做緊嘅嘢。例如而家小朋友喺度玩緊玩具，我哋就會形容佢啦。你而家將藍色嘅積木砌咗上紅色嘅積木上邊，又或者佢而家喺度玩緊農場，我哋而家咧將隻牛牛咧就放翻入去呢個農場入邊，咁呢個就叫行為描述啦。咁行為描述有咩好處呢？行為描述咧就係我哋可以第一幫助到小朋友咧認識一啲詞彙，第二咧就係咧你能夠咧幫助佢咧知道咧佢專注緊做緊啲乜嘢嘢。咁第三咧就係當然啦，就係咧你能夠有一啲嘅具體地去描述住去做緊嘅嘢咧，佢會專心同專注嘅。咁當然啦，佢哋咧都好開心咧，有家長咧你可以咧一路專注咁陪住佢玩嘅。咁咧我哋下次再同你分享其他嘅管教技巧啊，拜拜。